爐友旅店，空洞子。而家行咗一半行咗三分，行咗三分一㗎啦，我哋。幾大風？阿峰喺度擺咗咁耐，落咗啦已經偷到我哋啦。啊，仙境咁啊，你睇下。哇，過嚟睇下個仙境。要打張卡啦，要打張卡啦。哇，係啊，好，冇得頂啊！你話三隻線，啊，你話去咗？你話你話去咗神邊度都得啊！你話蒙查查，你話去邊都得啊！阿邊個阿貓準備幫我哋排。行啦，你行啦。阿高。因為下邊多蚊過呢度啊嘛。喺呢度下邊多蚊啊！你高年咁冇乜蚊啊！所以咪下邊放火咯。走添啊！所以咪下邊放火咯。咁清啊！佢係整啲煙幕嘅，有煙係嘛？有煙氣。防怕冇咁。得唔得？使咪落去先。得唔得啊？嚟，我去食雞。食雞，仲有咩？仲有名菜啊？雞，清遠雞。有咩名菜啊？就生魚咯，生魚。生螺咯，筍咯。叫啊！你到呢仲有嚟咩？你咁熟路，仲使我哋帶？我要翻去廣傳，阿財哥話要叫雞。尋日叫嚟雞，今日叫鴨。我哋個個都知啊！喺度落山45度，濕落山啊！你睇下。有啊，呢度幾你對鞋就冇鞋冇得玩㗎呢啲位。仲有嘢啊！仲有水啊！哇！呢塊直壁，左右兩個直壁。哇！呢啲影嘢都過癮啦呢度。賣剩一罐，賣剩一罐。唔好喺度鎮壓咗500年啊！係啊，你啲第一時間我唔會屈住隻腳嚟啦，呢條係咩路啊？呢條係深花路，幾多花花？成條路都係花花，幾靚！哇，花花，成個全部都係花，勁！哦好，我梗唔跳啦，因為咁跣跳落去蹬，攞有開花。啊，肥啲過唔到啊啦！係啊，正啊！我呢幾年冇乜食飯。老婆咁樣對你啊！係咯，成日都唔飽飯，我食陰公。陰公都未夠60歲。陰公豬咯，差唔多啦。好咯，差唔多啦。誒，有個上面就應該係啦。喺度食竹筍嘅瑤族人，幾多竹幾靚，成山都係竹樹。清晰。時時28度喎。係咯。係嘛？係啊。仙境一樣。開始嚟啦！紅色底褲，黑色 legging。哦，呢度有個位。喂，哇！阿媽話呢度有個位，呢度有個位。啊，飲下可樂先。你快啲啊！我哋行嘅你啊，跌咗落嚟啊！爆啊！突然間。小心啲啊！唔好玩啊！啊，呢個唔問。係啊，你唔好玩啊！呢個。好。跟住就呢邊落噃。右邊轉去右邊。OK，好。喂。就係咁。1、2、3，飛來。啊！呢度好似一幅牆咁啊！嘴嘴石，下面有個嘴嘴石。哦。哇！呢啲山幾靚。係啊。哇 ！Miko 嚟到開心咯，爬呢啲壁，咁靚啊！呢啲壁直壁正。哇！大邊做乜咁？有條冇人打有條七仔啊！呢條似七仔。哇！呢度冇繩，啱啱第二個顯位。冇話邊㗎？冇唔使爬㗎。
攀升到200度已經咁危險啦。我哋還需要努力。係啊，初開始，哇，真係有用啲力啊！冇問題啊，45度啫，要用手咁解啫。哦，好，喂，好，一開始，好，我哋翻到馬路啦。咩時間啊？呢個係5點13分。5點13分翻到嚟啦。冇睇嗰啲嘢啊！翻到嚟馬路啦，仲有4-5 K 翻去行翻去嘅，不過就我哋琴晚咪經過呢度啊？我哋架車唔知咧。登山口啊嘛，係咪啊？嗰個警告牌啊！唔肯定。好多蚊啊！幾多蚊啊？哇係西藏咁喎呢度，花呢碌。有邊個去？嚟，我去。好啦嗱，係3號風球，3號風球都嚟爬山啊！係車不來了啊！係趙應春現場報導，3號風球，係。哇！人哋花嬌，我得花花。我唔知咯，跳落嚟咯。好，好，飛天哥表演啦，輪到。嚟，OK。去。哇！呢個難啊！哇！誒白燕島，你睇你咁玩㗎？見嘢就爬。你白燕，哇！徐哥，係。徐哥簡直係我嘅偶像。因為冇風景，所以佢哋都好憤怒，將精力無處發泄啊！冇錯。唉，喺嗰邊咯。無處發泄。大廟，翻到大廟啦。大廟，出大廟，大廟。有嘢飲。係接翻我哋喎。唔係，我哋仲繼續上㗎。我應該上。買水。唉，好舒服啊！行呢啲路好爽。喺間邊，呢條間邊，呢條路好開心啊！又回返伐木工人路啦。伐木工人路，差唔多啦。好，我哋嘅特約記者林美香又嚟到啦。報道緊，林美君。係，我哋報道下呢個3號風球。今日3號風球，3號風球嘅情況報道下。又蹦一下坑落去。坑山。好，轉去右邊，跟住頂頭，踎低，搞掂，又搞掂，食穩。刀片啊，就係咁。哇！真係刀片啊！好似有啲慌張神情我。好。下就有嘢玩啦！一叫你水深危險，你就有水游。啊！你衝咗上去睇到唔對路，你翻落嚟話俾我知。係啦係啦。還定你快。幾多帶？幾多帶？20條帶啊！亂羊都有啊！20條帶啦！我哋個咁大牌提醒你喺度上。呢度上。開波咯！走。爬山了。佢一話俾你聽，首歌呢度。慢啲，起腳輕啲。我依度落咗。隨你啊！你可以，你始終都係都要落嘅。
都係落去多次。隨你啊，隨你啊，你中意呢面。阿歡喺度。請跟我來。係啊，你哋一串嚟晒呢度，呢個位好安全嘅。嚟啦，呢個位好長，慢慢嚟呢個位咯。呢度好玩啊！係啊，你背住。南天門啊，似唔似？你覺得似唔似南天門？似啊！嗱，呢門好好行過佢啊！貓嗰度。呢度都得㗎，係。總之邊啲位係呢啲最正咯。哦，到咗，唔該晒。啊，仲有少少險位。係啊，你揾條繩綁住咯，綁住你咯。仲有少少險位。我用咗繩先，你摸嚟先啊。好。我用完佢先嘅。OK。過啦。佢唔行正路嘅，冇理佢唔行正路嘅。哇！呢度唔可以掉以輕心喎，唔係講笑喎。喂！哇！哦，成哥。爽！哇！啲木飄埋嚟。又幾大風，東面應該落雨啊。好啦，我哋花海隧道係已經登得頂啦。我哋登頂真係好悠閒嘅，影唔影相冇乜所謂嘅，好行嘅，千零米啫嘛，係好小事，唉。冇夠長啊！3號風球上返嚟啦，你教佢踩啦，教佢踩啦你。係啊。哇！大風吹。陰天。邊個嚟㗎？都幾好玩喎！呢度棍添㗎，好玩啊！底褲吹啦，唉，真係。呢度有棍。甩咗啦，上面甩咗啊！搖掣啊！喂，睇下我哋啲竹筍。OK，靠攏少少啊，真係。哦，呢個招牌我哋上去埋嚟啦，等佢影啊。係有啲。啊！呢度兩分樹生得好靚。小飛應該真係俾佢嚇下咗你，唔就點過？我真係點過嚟喎？好，刀片計唔計到先？起碼戒唔到個褲腳先啦。1點鐘開波。計唔到大髀。刀片隻。啊，刀片隻上啦。哇！睇住睇上高，哇！冧嗰啲石。係啊，落大啲你小心啲啊！一個窿佢喺樹時陣都冧落啦，一冧到啲。呢款花花，細隻，唔開喎。注意安全，開始爬嘢啦！嚇，正啊，45度啊！有啊，爽啊！有個龍村落。好啦，而家1號風球，你哋都嚟爬山。係啊，呢度差唔多。而家話3號又唔，8號又唔到咯，啊3號又唔止咯。
3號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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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未到8號，8號又唔好，翻屋企唔穩㗎啦。